都歡迎嚟到 Jeffrey City 嘅第唔知幾多8集啦。好，我哋要拖住隻豬走啦，係啦。豬仔跟我嚟，我哋行啦，我哋要離開呢度啦。斷咗喎，做咩唔行啊？做咩唔行嘅？我係咪心情唔好？咩事？好驚啊！今日心情唔好，佢唔肯行，佢唔行喎，斷埋喎。做咩你話你豬仔？係咪因為你棘實咗喎？係咪啊？你出咗嚟啊！我哋去嗰個公園嗰度行下步，睇住俾車車死啊！馴服狗仔，馴服貓仔，馴服狗仔。好，帶你睇表演，你咁值得。帶你睇表演啊！等我一陣，我都未。慢慢降落。What the hell？ 佢豬視咗啊！咁我自己度睇比賽，哇，好悶。咁我哋特別新聞報告呢度咧係準備進行一場籃球嘅比賽。就我哋試咗隻豬，好大啊！我哋個城喺呢度有好多嘅機器喺度，有寵物店。唉，養豬養唔成，咁咪養牛咯。養豬養唔成，咁咪去養牛啦。唔乜錯。我哋帶你去一飛沖天啊，飛天啊！爸爸呢 I can fly。係咪騎牛㗎？我哋陰公啊！好大力！因為係有佢自動生成物語嘅。好，我哋慢慢降落，踢 water 又試多件。我養寵物養得咁差咩？嚇！你要煤炭啊？不如我哋試下同嗰啲村民傾下偈啊！佢要煤炭喎，我哋攞定一 set 先，慢慢同佢玩。係啦，煤炭啊，材料嚟嘅，佢係咪要煤炭啊？定係佢要普通炭啊？你換咗幾多粒啊？你一粒兩粒三四粒，哇！佢攞咗3隻，多謝。我有餅乾食喎，有8個。哇！15碗唔夠食，多謝。你豬扒，你哎呀換晒 ，sorry。你咁貴咩？你係咪想食餅乾？點食啊？我啃爛咗個地下。好靚啊！你睇啲村民幾開心。1啊！我哋要知有冇呢個 mob 嘅咧？我哋抌垃圾先，我哋去抌垃圾。係啦，咁今日嘅片咧就出到嚟為止嘅，即係而家係最後一條嘅今日嘅片啦。即係要聽日先再拍，我抌垃圾先揾佢。係啦，係會消失嘅自己。你抌啲咩垃圾咧？佢都會特別消失嘅，唔知點解。
我哋亂掉。咁咩？唉，其實好麻煩咯。係算我哋會自己消失，啲全部攞餅乾嚟食。咁我哋下集俾翻嚟再見，係咁先，拜拜。